架車嗰個用膠水個長度咧係多咗幾倍嘅。以為接紙黐膠水嗰種係嘛？你唔係馬力派嘅。有啲副引擎咧就唔係呢個價錢啦。咁啊係。大佬廿幾萬咗，你想點啊？好貴，唔好咁啦，係。喂 ，M 啊，我哋餐餐去大帽山咧，都係啲咁嘅唔係燒跑都跑車，真係我哋個年紀咧唔使成日都咁樣。係好熟喎，大帽山我哋太熟咯，好輕鬆喎，我哋揸得都。阿陳生話我哋霸住大帽山咯，點算？係個山係好大嘅，隨時歡迎佢哋一齊玩啦。而家我哋揸緊呢一架叫 Crosstrek 啊，其實就係 XV 嚟嘅。XV 喺上一代咧，其實都有叫 Crosstrek 嘅，但係就喺其他地區有唔同個名。咁嚟到而家呢一代第三代就全世界統一叫 Crosstrek。咁所以聽落好似一架新車，其實係 XV 嘅第三代。香港有兩個版本嘅，咁而家我哋揸緊呢架27萬幾嘅 S 版嚟嘅，即係設備齊好多嘅，即係譬如天窗啊、原廠嘅皮凳啊、電動座椅啊，仲有 number support 啊，呢一個 EyeSight 嘅系統亦都比較功能多啲嘅，其中有一個叫 Drivers Monitor System 嘅，成日睇住你有冇唔望路面嘅，一唔望幾秒咧，好似3秒啊，咁佢就會響就提醒你，喂，你望翻前面好喎，咁。另外就係有一個倒後嘅 anti-collision 嘅系統嘅，而家倒車如果有啲乜嘢障礙或者危險，其實佢都會幫你剎車。咁當然 Tiling 係大咗1寸啦，18寸，頭先你研究咗好耐啦。你同場都有另外一架 L 版本，就係24萬度嘅，少咗頭先我所講啲設備啦。咁 Tiling 又細1寸啦。頭先我所講好subtle嘅改動咧，你做足功課今次。其實佢嗰個drivetrain 啊，整體硬件咧冇太大嘅變化嘅，一樣都係2.0水平對向自然吸氣嘅引擎啦嚇。波箱亦都係 Subaru 一貫用嘅 Lineartronic 咧，即係 CVT， 但係佢同其他 CVT 有啲唔同咧，就係佢中意行鏈嘅，就唔係行帶嘅。全時4驅啦，咁 Subaru 嘅特色就係真係全時嘅。如果講話真係硬件上高大嘅變化咧，就係啲睇唔到嘢坐車身。其實頭先我哋喺大帽山尤其是上邊一段好蹬嗰段咧，已經好覺得哇，車架係靜咗好多喎，即係行起上嚟嗰種堅固度。其實 Subaru 一直個車架都係偏硬嘅，即係偏實嗰種嘅。呢一架係再有一種高級嘅感覺。你而家講緊嘅20幾萬嘅車啊嘛，即係喺香港嚟講，其實算係入門嘅 SUV 啦，20零萬。當然有再平啲嘅，但係20零萬係好普遍嘅一個好 mass 嘅一個 market 嚟嘅。呢一架係喺個車架嘅剛性、隔音同埋處理震盪嗰度咧，真係做得幾高級。佢個 improvement 咧唔係話什麼翻天覆地，而係話喺一個咁嘅級數嘅車咧，交啲咁嘅功課俾你。我諗呢個咧就係佢個主題。係有啲意外嘅，我其實覺得。睇翻廠嗰啲介紹咧，有2點咧，可能會令人摸不着頭腦嘅。第一就係話，佢嗰個前座嘅路軌咧係直接馬落個車底度嘅，中間唔需要隔住一個 bracket 嘅。咁好簡單，好多車都係咁樣做啦。係啊，其實我見嘅好多歐洲車都係咁做嘅。特別喺邊度咧？嗱，個 bracket 咧，其實個目的咧就係等。即係有得攝啊！我哋啲機械係有得攝啊，係啦。即係話你個路軌同個地台嗰兩個窿個公差，如果爭少少嘅時候咧，裝配有困難，就靠呢個，就靠個 bracket 啦，可以褪一褪啊嘛。咁如果冇咗 bracket 嘅話，就知道做到好準，唔係話慳嗰幾蚊嘅成本，而係體現咗成個車嘅做工咧係高咗一級咁解。咁啊，第二樣咧，咁啊嗰啲內容嘅介紹啦，就係話。架車嗰個用膠水個長度咧係多咗幾倍嘅，由上一代嘅幾米變咗做20幾米，咁大家就會拗下頭，哇！架車用多咗膠水啊，點樣進步？以為接紙黐膠水嗰種係嘛？你有冇留意咧？我哋即係成日試車都話換咗新嘅車。我個牌子啦，個車膠硬咗好多咁樣啊嚇！係啊，好似呢架咁就已經話硬咗10%。即係好似冇嘢講咁啊，餐都話車膠硬咗啊！究竟發生咩事咧？
個原因好簡單，就真係硬咗。呢個所謂硬咧，係一個成個汽車製造工藝嘅水平嘅提升嚟嘅。咁大家留意到啊，以前啲車你要整硬咧，個 A 柱架粗到不得了嘅。但係你發覺咧，近呢10年8年嘅車咧，個車架我哋話哇一代硬過一個代，但係嗰啲 A、B 柱全部幼翻晒嘅。個原因就係因為而家出現咗啲靚嘅物料啊嘛。high strength steel 啦，好硬啊嘛。有趣問題就嚟啦，喂，咁你嗰啲咁硬嘅鋼同啲腍嘅鋼燒起焊上嚟，咁點搞咧？因為你做硬嘅目的咧，就係除咗硬之外咧，仲要令到佢輕，所以會薄翻嘅，細翻嘅。咁你一件又薄又硬嘅嘢，同一件相對厚同埋腍嘅嘢，你焊埋一齊，嗱呢個咧就好多技術嘅，因為你話喂，你件嘢咁薄，你幾硬都好啦，你個靠山唔夠硬啊嘛。咁有人就話喂，焊多幾啲咪得咯。但問題就係啦，喂，你個嘢點解咁硬咧？因為喺生產嘅過程裏邊，喺沖壓過程裏邊做咗熱處理嘅。咁你焊點你個 sport weld 咧係你溶翻佢噶嘛？係啦，咁你如果好似機關槍咁打幾廿點焊點耐，唔單止成本貴啊，你整翻腍件嘢冇意思啊嘛。真係冇意思啊！最好做法就係用適當嘅焊點，然之後咧喺焊點中間咧用啲工業用嘅接合劑咧，即係膠水啦嚇。咁就做到一個又唔影響個剛性，甚至乎咧就可以咧令到佢喺撞擊嘅時候咧，唔係靠晒個焊點就係成個接合一條膠水一條線嚟噶嘛。咁吸收一啲咁嘅撞擊咧，咁你明顯你見到咧嗰個安全性都提高喎。咁所以咧呢個老實講亦都唔係 Subaru 什麼專有技術，而係靚嘅車咧，而家基本上咧都用呢種技術嘅啦。只不過 Subaru 咧就喺呢個級數上高嘅車咧，就交啲咁嘅貨俾你咁解啫。係啊，起碼佢夠膽講俾你聽，我係咁做。係啊，所以佢寫喺個部書嗰度。如果嗰啲100幾人買嘅車咧，呢個技術佢唔會寫喺部書嗰度。嗱，大家明白呢部車唔係全部都用最硬嘅鋼㗎，要睇地方嚟用嘅。如果全部都用最硬嘅鋼，好貴嘅會。通常我開翻晒啲 I 西先，因為呢一代嘅新 I 西咧，其實鏡頭又 upgrade 咗，亦都多咗個廣角鏡嘅，即係佢能夠睇到嘢、認到嘅嘢再叻咗，咁即係安全性係再高啲。即係佢唔單止條路上高有障礙物，佢覺得條路有啲窄、有啲風險，佢都會向你。佢都會提你咯。咁而家開翻晒啲 I 西先。X 係呢架車 X Mode 貴版咧，係會多咗2個 mode 嘅，就係 No Dirt 同埋 Deep Snow Muck 俾你越野啦。當然係。今次試呢架 Cross Track 咧，我有一種更加比上一代更強嘅體驗，就係個車架叻過引擎好多，好多越嚟越多。我覺得頭先喺大帽山揸咧，嗱佢無論係用17寸胎或者用18寸胎，因為佢用嘅胎嘅種類都係嗰種類似 AT 胎嘅，其實。即係有啲越野功能嘅胎嘅，咁條胎壁亦都係稍為厚少少，但係呢個我中意嘅。其實856匹嘅車用咁薄嘅啫，擺到明係成日用、成日揸代步，舒舒服服咁咪算啦。咁個4驅咧就不斷做嘢，特別係上山嗰段係好明顯。個重心偏咗後之後，你更加明顯覺得阿碌佢做緊嘢，好穩陣嘅。呢架車係有 ESP 㗎，即係唔係單純靠4驅嚟做嘢。我揸到個碌呱呱叫，個 ESP 未着過。換言之，你係逼唔到真係套4驅做好強嘅工作量，個車架係抵受唔到。對好多人嚟講，呢一種車架叻過引擎嘅車咧，有好多人好中意嘅。佢覺得佢可以好隨意啊揸到。你落山嘅時候感覺唔到呢個4驅嗰個功能係點樣，但係上山咧，分別就好大啦，因為大帽山嘅彎路咧又斜又彎，咁我哋好多時候揸頭轆車咧，你俾油咧個車頭會有啲唔理想嘅反應嘅，係有時會搶軚啊，有時會跣胎啊咁樣個情況。你咪最近中意喺遊戲機度玩咬花嘅，早出彎一俾油嘅車咧就係向前衝噶啦。呢架咧就覺得個車未有動力嘅，係咁所以喺啲好斜彎、好急嘅彎嗰度俾油咧，就嗰個操控性幾好嘅。另外一樣嘢咧，我係覺得得意嘅就係個波箱，因為而家呢個波箱咧個比例咧係闊咗嘅，即係換言之，你可以做得更加慳油。係啊。另外一個換言之就係佢可以好似大咗尾啱，
起步亦都大力啲。冇錯，係嘛佢呢一代嗰個波箱由頭到尾咧個 range 係8倍，之前嗰代咧應該係7倍咁上下嘅，咁就闊咗10幾個 percent。咁呢個設計純粹都係為咗慳油啦，因為有線歐洲啲例添啦，每1公里嘅二氧化碳收得越緊，你個車唔慳油咧，好難賣，咁直接唔俾你賣添甚至。咁但係你睇翻呢部 engine 咧，佢冇落咗好多嗰啲咁樣嘅神仙橋落去咩 turbo 啊，佢就係一部自然吸氣普通嘅 engine， 就加個 CVT。佢個 CVT 咧係行鏈嘅，咁相對於行鋼帶嘅 CVT 嚟講咧，佢嘅優勢當然係強度勁啊嘛，甚至乎係200-300牛頓米嘅扭力咧，佢都係綽綽有餘。咁但係呢一種行鏈嘅啦喎，因為佢同嗰個 pulley 接觸嘅面少啲，係啊，所以就夾得實啲啊，所以要嘥多少馬力㗎啦。因為帶可以做到同個 pulley 係個角度係啊，好似貼到氹㗎嘛，係咯係咯，佢個角度同嗰個 pulley 角度一樣啦，接觸面多。係。咁所以咧，佢行鏈咧就有啲嘢蝕底咗嘅，就係佢要夾實啲嘅，嘥咗啲 energy 夾實啲佢。咁佢亦都全時四驅亦都嘥咗啲 energy。咁呢兩笪地方都嘥咗 energy 嘅話咧，佢一定要揾啲地方咧賺翻嚟啊！所以咧，你見到嗰個 engine 咧，個效能提升之餘咧，佢個 gear ratio 咧都拉闊咗咯。咁你去到行 highway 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賺翻嚟。係啊，就算喺山裏邊即係起步啊嗰啲感覺，呢一部都比上一代係好似個力係實啲嘅，再同埋新嘅 Crosstrek 咧，即係無論平嘅版本定係而家呢個比較高級嘅版本，都係有 pedal shift 嘅，都係有 manual 呢個。咁呢個 manual 係得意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你真係拍咗落去，咁佢就 hold 住唔喐嘅咯。直至你踩到去好高轉數，佢就 up shift。呢個嘅設計我又覺得幾好，因為佢好明顯 lock 咗個波段係 lock 得好準確啊，可以咁講。咁我好多時候真係頭先試車咧，就會經常係用 manual 嘅，因為佢呢個 manual 就算一波都成日俾你用。即係當然佢本身係 CVT 啦，所以佢係肯俾你用啦嚇。咁但係你就會覺得我喺山路上，如果我真係揸快少少嘅時候，我用 manual 個主宰性係強過普通冇 manual 嘅 CVT 系統嘅，因為我真係 lock 到個波。你有冇留意咧？近年咧行鋼帶嘅 CVT 咧，都中意用呢一種咁樣嘅有波段嘅設計。係啊係啊。而 Subaru 咧係最早，因為佢用行鏈，咁呢個亦都有故仔嘅。大家做法好似差唔多，都係固定 ratio， 但係其實背後嘅原理咧個理念係唔一樣嘅。行鋼帶嗰隻咧，佢戒咗幾個波之後咧，其實個目的咧就係唔想佢喺揾波嘅時候咧係遊盲中中喺度揾啊，令到你啲人咧成日覺得話係一個拉橡筋咁樣嘅感覺。而 Subaru 呢個做法咧係因為佢要夾得實。所以咧，佢更加唔想佢喺度揾波段嘅時候咧，咁你又要夾實佢，但係你揾波段嘅時候咧，佢又要行咁樣好矛盾。所以點解 Subaru 係最早用呢一種咁樣嘅preset 咗嗰個段數，咁好果斷咁樣，你夠力你就上一波啦，夠力就上一波咁樣做法啦。咁所以做出嚟係差唔多，但係其實背後嘅理念有少少唔同嘅。頭先講下車嗰個節膠水嗰個長度咧，由原本上一代嘅幾米變到20幾米。係啊，咁呢個係唔單止提供剛性咧，仲係令到個車金屬與金屬之間嗰啲摩擦少咗啊，會靜咗好多。係，咁但係除此之外，你其實呢架車都擺咗好多心機落去控制啲噪音。頭先門嗰度有角位有啲墊喺度咯，呢啲就係墊住，等佢更加少摩擦。即係連啲少少嘅噪音都做埋去，咁呢啲係細心嘅，我覺得。呢個好奇怪，通常都係買翻去啲人自己揞錢整。係啦，我都試過啦。通常我要俾響胎聲你聽。我先。佢真係有啲越野性喎，你相對於同級嗰啲咧，個車明顯係高咗啦，嗰啲 departure angle 啊，嗰啲 approach angle 全部係大咗嘅，咁所以咧咁高個車身，你咁樣轉咧就咁樣㗎啦。條胎又變形咧，其實難免變嘅呢隻胎，你估到啊！佢頭尾一齊響㗎喎。即係如果我哋揸頭轆車咧，就係主要係頭轆響。主要係頭㗎嘛，呢個係頭尾一齊響嘅。不過事實上，如果你要買4驅嘅車咧，香港成日選擇好少嘅。即係當然你覺得4驅冇用都 OK 嘅，即係各有所需嘅。同埋你揸車去嘅地方係睇你自己嘅需要。咁
如果真係揀四驅咧，20零萬有冇？哇嚇！真係冇乜選擇喎，因為而家我哋冇做車書咧，冇做車價表㗎啦，所以唔 update 㗎啦我哋。咁觀眾都提一提我哋啦，即係究竟20零萬有冇四驅咧？我印象中就係冇嘅。而呢一架咧係市場上真係比較少有嘅車嚟嘅。咁當然你話喺揸嘅感覺，佢係好舒服嘅，亦都令到個人覺得好安全嘅感覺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嘅個性咧，我會 expect 個引擎再大啲 power 嘅。即係個車價都咁叻咯，不如俾多啲 engine 我啊，俾大啲 engine 我啊。佢有一部1.8 turbo引擎嘅喎，都幾好力嘅喎，個幾勇得嘅喎。如果有呢部引擎，我就會更加 buy 嘅。你咧？你唔係馬力派嘅。有呢部引擎咧就唔係呢個價錢啦。咁啊係。大佬20幾萬咗，你想點啊？好貴，我咁啊係，要講事實啫係咪啊？但係我哋好似不嬲都唔係好講價錢嘅，係今次比較少有提到價錢。咁係，我哋不嬲都覺得評論一架車咧，應該同架車嘅本質去出發啊。有啲地方係好就好，係唔好就唔好。係你幾平幾貴係另外一件事。你想點啊？死啦！我實俾人鬧你真係，喂開玩笑啫，開玩笑啫，對唔住對唔住啊，係咪啊？陳生講嘅呢句成句。好啦，今日試 Cross Track 就到此為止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撳個鐘仔啦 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仲有我哋 Facebook IG 啊，多謝晒。